如果你老婆可以出去做嘢幫補家計，但係代價係你要戴綠帽，你制唔制呢？今日講下我嘅舊同事，佢同佢老公已經結咗婚好多年，一直冇打算要小朋友。然後有一日我哋好 surprise 佢大咗肚，更加 surprise 嘅係過咗幾個月之後，佢生咗個 mix 出嚟。佢老公係一個典型嘅華人樣，細眼、扁鼻、純黑頭髮。於是有啲八卦嘅同事咧就 draw 咗個 timeline 出嚟，推斷翻啲時間，估計應該係佢先前同鬼佬上司出差嘅時候發生咗啲事。生完 BB 之後，好快個女同事就辭咗職，而啲八卦同事亦都發現佢同埋嗰個鬼佬上司唔知幾時開始喺 Facebook 已經 unfriend 咗對方，成件事就更加係呼之欲出了。呢件事個結局係佢老公好包容，視如己出，而亦都係因為呢件事，佢就開始放閃，出好多同佢老公恩愛嘅 post， 而且為咗答謝佢老公，佢之後仲幫佢老公生咗幾個。但係好殘酷嘅係，佢之後所生嘅每一個樣都係勁似佢老公嘅，所以阿大咧係真係顯得同成家人格格不入。如果你係我個女同事嘅老公，你會點做呢？你會情願你當初自己辛苦啲養埋佢，等佢唔使出去做嘢啊？定係你覺得你成日出咗去做嘢，佢更加多機會偷食啊？定係你其實 buy 我嗰套，做人應該要賺被動收入，要財務自由，咁咪兩公婆都唔使出去做嘢，咁咪冇人要偷食咯？留言話俾我知你點睇啊！